中山米樓房哥幫手，大家好啊！又係我房哥。呢一集房哥嚟到咗東區經濟總部區保利天君呢個項目啦。首先咧，呢個項目咧而家咧加推嘅係13棟啦，價錢咧係16000幾起咧就可以搞掂啦。房哥今日同各位推薦嘅咧係一套全新未住過嘅屋苑，107方，140萬咧就可以攞低啦，而且單價只需要13000蚊就可以擁有啦，而且仲係一個樓王單位添。呢度屋苑咧係9棟2座16樓嘅單位，樓層非常之靚，而且景觀咧又係非常之靚嘅。大家可以睇到啦，前邊嘅1座、2座咧有阿丁尼嘅國際學校咧遮擋住啦，陽光啊同埋景觀啊都冇咁好嘅。前邊嗰個空地咧係寶龍城嘅商業用地嚟嘅，即係一個大商場嘅。未來咧呢度咧都屬於地鐵上蓋嘅物業。前邊嗰度咧就係我哋嘅松苑中學啦，仲有我哋嘅地鐵口都係嗰隻位置，所以咧呢個位置真係靚到爆嘅。樓下咧就係會所啦，呢個會所好靚嘅，入邊健身房啦、恒溫泳池啦、棋牌室啦，全部應有盡有嘅。所以咧呢個樓盤嘅配套咧係相當之靚嘅，而且我哋背後咧仲有一個大型嘅人才公園添。呢度去到我哋嘅超級商場富日廣場咧，只需要10分鐘時間咧就可以搞掂啦。仲有天逸國際 Coco City 都係10分鐘嘅。呢度去到生母嘅會員店咧10分鐘一樣可以搞掂嘅。呢個位置真係鬧中取靜，非常之靚嘅位置。如果近期中意買套靚屋苑嘅，呢個位置一定唔好錯過啦。未來高新發展咧就係呢個位置啦。首先咧，房哥咧同各位朋友仔詳細介紹下呢套屋苑嘅環境先啦。首先可以睇到咧，呢個咧係2梯4戶嘅。呢個當然咧就係電梯口一出嚟咧就可以見到啦，就係呢個屋苑啦。可以睇到咧，呢個咧就係一個入門啦。入門呢啲指紋鎖啊，同埋呢個門咧，全部都做好晒。呢個全部都未用過嘅鞋櫃，仲有我哋嘅平時着嘅啲衣服咧，都可以擺呢度啦。同埋鞋櫃咧，全部都係未使用過嘅，開發商一手交標落嚟嘅。再入嚟睇到咧，呢個位置咧做埋呢個櫃咧，就相當之靚啦，根本唔會影響呢個倉嘅用途嘅，一樣非常之舒適咯。再嚟睇埋咧，呢一間房咧係送一半面積嘅，屬於係一個陽台嘅佈建咯。呢度封埋一個倉咧，可以做埋一個正常嘅房間嚟使用，都有接近10個平方嘅，相當之實用嘅呢間房。其實咧，大家可以睇到咧，成個屋苑咧，睇到咧係非常之闊落嘅。呢個咧係一個大嘅橫廳啦，橫廳咧有個好處啦，舒適度會更加強咯。呢個推拉門一拆咗佢，前邊做埋一個大玻璃嘅封住佢咧，呢個客廳就相當之大啦，更加舒適啦。再睇埋呢個廚房啊，廚房雖然咧就唔係好大，但係咧都係實用噶啦。大家可以睇到啦，煤氣爐都未有安裝嘅，抽油煙機咧全新嘅，呢啲吊櫃未用過嘅。呢啲洗手盤咧都係未用過嘅，所以咧呢個廚房咧搞下衞生，裝呢啲嘢上去之後咧就 OK 啦，加埋一個冰箱咧就更加 OK 噶啦。所以呢套房係值得我哋嚟睇一睇嘅嚇，非常之平啊！所有嘢都係全新嘅，一日都未有住過。先嚟睇埋呢個客廁啦，客廁可以睇到咧，呢個係沐浴房咧同埋馬桶咧係用埋一體嘅，設計得非常之靚啦。呢個咧就係洗手台啦，呢個屬於係乾濕分離啦。呢度仲做埋一個梳妝嘅櫃啦，放埋我哋日常嘅護膚用品咧都 OK 嘅。下邊咧都有櫃嘅，平時嘅用嘅嘢咧都可以擺下邊咯，非常之實用嘅。再睇埋呢一間房啊，呢間房都係9個幾方咯，非常實用咧。前邊咧就會睇到呢條輕軌同埋蝴蝶橋嘅。後邊個10座嗰度樓咧，肯定比呢度要嘈好多嘅。呢座咧要安靜好多噶啦。呢套房嘅實用性係冇問題嘅。
呢邊咧就係南邊嘅，南邊咧可以睇到成個小區嘅園區啦，仲有我哋大門入門嘅位置會所都可以睇到嘅。下晝咧就非常之有陽光嘅，呢個房間咧係朝南向噶啦。可以睇到最後尾呢間主人套間咧個洗手間係超級之大嘅。哇！呢個洗手間真係呢度咧，仲有窗戶啦，通透性更加好啦。再睇埋啦，呢啲就係淋浴房嘅設備，仲有咧呢個係馬桶，呢個洗手台係好大嘅，同埋呢啲櫃咧全部都做好晒，一日都未有住過嘅。再睇埋一個細節嘅問題啦，呢套房咧係南北通透嘅，兩邊都有窗咯，光線肯定非常之靚噶啦，而且咧全部有飄窗位，正南向，嗰邊係正北向。呢間房其實唔細嘅，做埋衣櫃、做埋床咧都有好大嘅活動空間，景觀方面咧係相當之靚嘅咯。所以咧呢套房咧而家咧真係比而家賣嘅一手嘅咧真係要平翻幾十萬嘅，而且咧係現樓即時買可以即時收樓，一樣係全新嘅，一日未住過，非常之平嘅。呢套屋苑，我相信你過嚟睇咗之後咧，你一定會中意。最緊要咧係舒適度靚，仲有樓層夠靚。我咧再帶各位朋友仔落去樓下咧去睇睇，而家賣緊嘅13棟咧靠近高鐵嘅咧，你有冇興趣？仲有咧10座、11座、12座咧都係靠近輕軌嘅，而家賣嘅價錢咧都要比呢度要高嘅。而家呢個業主咧真係非常之誠心出咗去，而家咧就想置換去其他嘅地方，所以咧呢套屋苑咧，如果有興趣嘅，千祈就冇錯過啦。特別係有近期了解過呢個樓盤嘅，未有買到嘅呢套屋苑，一定可以嚟睇睇。而家跟住我鏡頭咧，去睇下呢度嘅一樓係咩環境，小區係咩環境。跟住我鏡頭，千祈就冇眨眼啦。一落嚟呢個小區，真係可以感受到好似公園式嘅感覺。呢個環境真係實在太靚啦！保利嘅出品咧，真係相當之精緻嘅。呢個小區點解咁受歡迎？而且從開盤到而家咧，佢嘅成交嘅活躍度咧，都係非常之高嘅。旁邊嘅寶龍城咧，一直同呢邊嚟爭咧，係爭唔過嘅。而且保利嘅單價咧，一直要比寶龍城咧要貴2到3千蚊一個方嘅。而且大部分人咧，仲係揀保利。首先咧，呢個樓盤係央企，係好安全嘅。第二個咧，呢啲交標嘅質地咧，又係非常之靚嘅，可以保質保量咧，交俾我哋大家。房屋頭先拍片嘅位置咧，就係呢一座9座啦。9座大家可以睇到咧，係樓王嘅位置嘅，係成個樓盤咧中間嘅位置。前邊嘅1座、2座咧，前邊有個學校嘅，學校咧有個宿舍，會遮住咧前邊一部分嘅採光同埋景觀咯。所以咧，佢個環境咧肯定冇咁靚嘅。呢邊咧，前邊後邊咧都係望遠景嘅，望內園嘅，而且佢嘅景觀咧係非常之開闊咧，非常之靚咯。再睇埋10座、11座、12座、13座咧，呢4座樓咧，全部都係靠近呢條輕軌嘅線路啦，靠近輕軌線路咧，一直係比較平啲嘅。首先可以睇到咧，2019年咧最早開盤咧係1座同埋9座，呢2座賣嘅價錢咧都係2萬幾起步嘅。10座咧賣嘅價錢咧要平3到4千蚊一方嘅，11座咧更加平，12座咧去到係18000嘅，而家13座咧，去到15000幾、16000蚊就可以攞到啦。點解？因為咧13座係最靠近呢條輕軌線路嘅，而且係最嘈嘅一棟。10棟咧都離得比較遠啲嘅，13座真係好靠近。所以咧，每一個樓盤呢個定價咧，其實唔係呢個樓盤賣得幾平，係咪冧價？其實唔係，係呢一座咧係有瑕疵。有啲樓盤咧係靠近嗰啲高速路口，或者靠近主港道啊，或者啊靠近呢啲輕軌高鐵啊，佢個價錢咧都會打啲折扣嘅。所以咧，近段時間，如果你有關注過保利天君12座、13座嘅一手樓，覺得佢嘈嘅，或者咧覺得佢貴嘅，想考慮下其他嘅9棟2座咧，值得你考慮。而且咧
16樓呢個樓層咧，都係相當之靚嘅，唔錯嘅景觀方面啊，140萬其實咧真係買到東區呢個位置咧係相當之值得嘅咯。如果買13座咧，而家咧去到170-180萬咧，真係我覺得唔值得。點解咧？靠近高鐵。如果你真係有一個新樓嘅情緣，一定要買新樓咧，都可以揾房哥嚟睇睇，12座、13座，現樓咧就12座，期房咧就13座，冇問題嘅。房哥一樣幫你劈價，因為房哥咧喺呢個片區咧真係銷冠嚟嘅，可以講成個片區從開盤到而家，房哥一直係賣城區嘅樓嘅，所以咧城區咧房哥係相當之專業嘅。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嗱聲揾房哥嚟對比價格，中意呢條二手樓嘅，隨時揾房哥過嚟睇睇佢 ，OK 嘅，攞低啦，因為呢套房真係非常之平啊，值得我哋考慮嘅，好冇？好啦，今日呢條片咧就講到呢度啦，就唔同大家再講啦。有問題嘅隨時可以聯繫房哥睇現樓啦。